喺香港九龍城區東南部有一個經常被遺忘嘅海心島，叫做土瓜灣。我係香港城市畫家趙依婷，今日我嚟到有62年歷史嘅美景街美景樓，呢度係一座老牌屋苑，都有1000個住宅單位咁多。而我嚟到寫生呢一日，就碰巧遇到呢度外牆翻新嘅維修工程。聽街坊講呢，好難得係成條街一齊維修，形成咗一大片竹棚森林。土瓜灣呢區結合咗傳統嘅舊區城貌，又有輕工業同埋新住宅呢一啲新嘅建築物特色。而比鄰住出名嘅九龍城區同埋新興嘅體育都會啟德，土瓜灣往往有一種時空凝固咗嘅感覺。而正係呢度嘅慢節奏，編織起土瓜灣特有嘅緊密鄰里關係。每一筆每一畫，勾勒出竹棚架空交錯層疊嘅美感，亦講述住呢一區深厚嘅人情故事。